即係其實我哋真係要喺呢啲時間咧，係要停一停，諗啲消極嘅思想嘅，係咪啊？即係越諗咧就越痛苦嘅，啊咁咧就越問就越痛苦啦，係咪？咁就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不如咧即係俾自己係停一停，啊俾個腦咧停一停啊！即係喺聖經咧，其實咧裏邊有講嘅，即係我哋好多焦慮咧，好多咧焦慮其實係諗出嚟嘅啫喎。諗出嚟嘅，你明唔明係想像出嚟嘅？即係越諗越深嘅話咧，就越嚟越痛苦。一諗到咧，即係甚至嗰啲嘢其實根本係好少機會發生嘅，甚至咧係冇機會發生嘅。只不過係你諗出嚟嘅啫。咁自己嚇自己，好多人話自己係嚇死自己多過病死㗎，係咪啊？係啊，即係咁阿 Sam 叔成日都講，唔好嚇自己啦，自己嚇死自己就多過病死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個過程裏邊咧，聖經都好有智慧喎。聖經叫我哋休息喎。嗱，我哋睇一睇呢個經文啦。咁佢話咧，即係你們要休息，喺聖經講嘅，你們要休息，要咧知道咧我是神咁樣，係啦。係，你們要休息，因為要知道我是神。呢個休息咧，其實就唔係淨係身體啦。大家知道身體都要休息，但係其實你諗咁多嘢嘅時候咧，你個腦袋都要休息嘅，係咪啊？有冇人諗過自己個腦袋都要休息？即係可以停一停，或者甚至咧唔好諗啲消極嘅嘢，係停一停嚇。咁所以咧，聖經係好有智慧話你們要休息啦。咁好啦。其實咧，喂，講考雲，你話休息啫，我哋以為瞓覺就休息㗎嘛，好多人唔識身心靈嘅休息㗎喎。係啊，身體休息可能大家都知道點樣啊，即係瞓下覺啊，係咪啊？做下按摩啊咁。但係喺個腦袋嘅休息咧，其實好多人都唔知㗎，因為我即係接觸好多人嘅時候咧，係唔停到去唔諗嘢啊，控制唔到自己唔諗嘢。咁咧就其實咧，我就喺即係加油站裏邊咧有個叫寧靜操啦。咁其實咧你可以用呢個嘅資源嘅呢個嘅視頻嘅咁咧你可以學下咧點樣係幫到你休息嘅。咁呢個休息咧其實好重要㗎，腦袋嘅休息或者停止諗一啲咧負面嘅思想，唔好繼續落去，俾自己停啦。咁呢個咧即係其實喺2019年啦Psychochronology 咧，佢一個嘅 journal 一個嘅雜誌裏邊咧，有類似嘅研究咧，佢就話咧呢種嘅寧靜操啦或者一啲靈性嘅操練啦，類似呢啲咧係其實係幫到好多癌症嘅病人㗎喎。佢嘅資料講到咧，即係咧焦慮會減低啦，水平會減低嘅壓力會減低啦，好好啦，係咪啊？咁咧就抑鬱都會降低㗎喎。咁身體又點樣啊？身體咧都個疲勞咧又會降低啦令到你咧即係睡眠嘅質素好啲啦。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咧佢能夠令你嘅免疫能力啊，個 NK cell 啊嗰個細胞咧可以咧活性多咗咧係咧即係15至20% 嘅喎咁所以腦袋嘅休息係好重要噶啦，係咪？係，好在我身邊有個大師。係嘛？嚟咧喺家庭嘅家叫加油站裏邊咧就教呢一個寧靜操。當我好困擾、好迷茫、即係嘅痛苦嘅時候咧，我就學習寧靜操。有冇睇過電視有個遙控掣啊？遙控掣有一個暫停㗎嘛 ，pause 係咪？點樣可以令到個腦暫停咧？唔會胡思亂想而俾佢靜落嚟咧？咁喺操練咗之後咧，我發覺學咗之後咧，個人咧心裏邊係平靜嘅，裏邊有一種嘅力量嘅。我哋不嬲習慣諗嘢咧，特別喺病患嘅時候咧，有時都胡思亂想嘅，即係咧措手不及嚟到嘅時候。咁我哋諗嘢好消極嘅時候咧，當我哋積極喺困境病患裏邊，其中一個解決嘅方法就係咧，我哋要咧係轉離嗰啲嘅消極嘅思想，成為我哋學習有意義成長一個嘅契機。咁樣當我哋靜落嚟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可以轉念正念地係轉離我哋嘅消極嘅思想啦。咁令到我哋感覺到咧，我哋可以喺靜落嚟嘅時候咧，就領受聖經神嘅話語，甚至乎俾自己嘅身心靈咧係定頓落嚟啦。咁最重要喺停落嚟嘅時候，
我哋咧轉向咧創天造地嘅神。咁啊，聖經都話俾我哋聽喎，神係我哋嘅咩啊？避難所。跟我講避難所，怕係嗰個避難所啊，係咪？佢幫你擋風擋雨噶，係咪？佢係我嘅力量，佢係我嘅詩歌，佢係我隨時嘅幫助。同隔離嗰個講隨時嘅幫助啊！屋企人點樣愛你都唔可能24小時幫助你，但係佢話係你嘅隨時嘅咩啊？幫助喎。嗱，整本聖經神俾我哋嘅應許呢，就係話我哋係受造之物，我哋係有限嘅。當我哋轉離自己嘅有限，轉向呢個無限嘅神呢，呢個創天造地嘅主，尋找翻生命嘅源頭，我哋呢就可以經歷到神俾我哋嘅施恩、看顧、保護啊、平安。啊，呢啲應許呢，喺病患嘅時候呢，其實嘅意義就係即係呢係有深層嘅一個嘅經歷到神，甚至乎認識佢嘅。啊，跟我講一齊宣告好唔好？跟我講轉離消極，轉離消極，轉向積極，轉向積極，然後我哋轉向呢個創天造地嘅神。轉向創造天地萬物嘅神。大概係嗰個醒啲啊！